呢啲正啊！你呢幾頭啊？呢就係三頭，哇！啊，巴掌咁大，識喐嘅，我都識喐㗎。咦，你條街最靚嘅仔就是加工資，今晚嚟我房攞，做係個老闆咁啊！你嗰啲得獎菜品啊，仲要係 CCTV 認證嘅金桂花嘅豉油雞。我哋平時咧啲傳統嘅順德菜食咗好多啦，今日過嚟番禺試試呢間新派嘅順德菜，好有氣派喎，好架勢喎。係今日兩位用餐係咪啊？兩個啫。好啊，炒菜嘅話，我哋招牌菜有個燒鵝必點嘅。係咯，我見到個羊鴨燒鵝係嘛？係啊係啊，羊鴨攞個例牌試下。我攞一個例牌，好啊，我睇下咪豉油雞。攞半隻豉油雞。啊啊啊！呢個係我哋嘅鼎盛招牌嚟嘅。哦，招牌嚟嘅，清蒸。係清蒸無骨。無骨鯽魚，整條魚咯，整條魚。我哋嘅招牌黃金醬焗鮑魚，呢個係我哋嘅年銷售量最高嘅一個菜。呢個係鮮鮑定係鮮鮑啊？鮮鮑魚嚟嘅。呢啲正啊！你呢幾頭啊？呢就係三頭，哇！巴掌咁大，好似你咁粗，哇！識喐嘅，我都識喐㗎，識唔識轉彎先佢？我識㗎啦。我覺得好似我哋廣州飲早茶嗰種氣氛啊！而家你覺唔覺啊？大家好，這是我們2.0的那個升級版風生水起，還有那個三文魚，還有魚子醬，它那個配料是切粒的。這個是我們灣區認證的那個星空鯇魚。當陣檸檬呢，我哋提鮮清新，會唔會好睇啲？得㗎啦，已經好好睇啦，比我好睇得㗎，你放心啦，頂。哦，你喺我哋心目中係最靚仔啊嘛，最識講嘢你啊！成條街係最有型啊！加工資，今晚嚟我房攞，做係個老闆咁啊！你嗰啲。我覺得佢呢個撈出嚟嘅心思係真係做得好好嘅，即係喺一個好傳統嘅順德魚生上邊咧，佢有個改進咗係乜嘢咧？將啲配料啊，佢變成一切粒。啱啱姐姐講得好啱嘅就係個口感會增強咗。嗱，又學識咗新嘢啦，我哋兄弟。喂，切粒好好口感喎，食魚生。同埋個檸檬好重要喎，好清真真係。呢個係我哋嘅滋補黃鱔羹。嗱，羹同湯啊，始終都係唔同嘅。羹咧會比較濃稠少少，你一入個口咧要樣樣嘢都有，同埋個口感好豐富，有爽嘅，有綿嘅，有滑嘅。冬天咧，秋冬天咧食翻啲黃鱔羹呢一樣嘢咧，其實就係一種好滋補、好溫補嘅一樣嘢嚟嘅。呢個係我哋嘅清蒸無骨鯽魚。你有啲薑葱喺度喎，食魚扒咁啊！同你講呢份。咧蒸魚咧火候好重要，再加上佢冇骨鯽魚咧，一蒸出嚟就成個魚扒咁。你食落口個口感你就會好正啦，一口啖啖嘅嗰種感覺。個魚瘦肉都好，佢一啲鞋嘅感覺都唔會有。羊鴨燒鵝，老闆必點順德特色美食。羊鴨係一個地方嚟嘅，係倫教嘅。食呢個羊鴨燒鵝咧，佢旁邊咧係會配陳村粉俾你嘅。咁佢呢度咧，佢又配咗個豬腸粉俾你。同埋羊鴨燒鵝佢出名係乜嘢？個皮夠脆。哇！呢個燒鵝得喎。啲肉啊，個纖維感係好幼喺度嘅，但係你入口你唔好以為係喎，唔係嘅喎。哇！薄到你睇下啲咁皮。一啲好傳統嘅食法，燒鵝汁永遠都係要配粉嘅。呢個犀利啊！呢個得獎菜品啊，仲要係 CCTV 認證嘅金桂花嘅豉油雞。有啲肉啊，雞肉啱啱好嫩滑。呢隻雞咧選材已經係好靚啦，睇下啲雞油幾靚。佢唔係話多餘出嚟嗰啲雞油啊，係啱啱黐喺啲皮度嗰種雞油嚟嘅。呢種係最好食嘅。咁雞質重點之外咧，就係佢個豉油要調得好好。呢個豉油調得好好係好喺邊度咧？佢係偏甜味又係偏甜口，同埋偏香味為主，而唔會話咁濃嘅一種鹹味。唔係淨止個皮有呢種香味，而佢連啲肉都有呢種香味，嗰度好靚，勁滑啊！啲皮係又爽又滑啊，係叫啲肉亦都係，同埋個雞油個油脂係好啱好夠。我個人好衰嘅，食雞咧好少翻出嘅，呢隻雞有下次。呢個黃金醬焗鮑魚，呢個黃金醬咧，你啱啱食落口嗰種口感咧，好似又係上次你講嗰啲明太子嗰啲味。但係咧，佢慢慢裏邊咧，就會有翻少少酸地、甜地解漏嗰種感覺，佢中和翻隻鮑魚。呢個咪以前堂妹食嗰啲。係咯，正嘢啊！你哋回憶啊，滿滿回憶殺。
又係一個 happy ending，最尾有一個好好食嘅甜品。我哋今日喺一啲好傳統嘅順德菜上邊加咗好多好現代化、好新鮮嘅工藝，咁就變咗一餐好新潮嘅一個順德菜。好似呢度呢啲環境各方面嗰啲，我覺得係真係好適合一家大細過嚟去品嚐下一啲咁新穎嘅嘢嘅。地府探家僕，唔使行翻收嘅。記得關注我啊！